今次去深圳灣口岸東角頭飲早茶，88蚊套餐，5個點心，好食有水準，冇甩漏。後加點心好食冇黐牙，街邊燒鴨88有噱頭，海鮮品種好又多，平到貴有質素，家品數量好又多。甜品店出色，德記晚飯燒鵝香味肉嫩多汁，小菜價親民，按摩店免小費，臘鴨大隻68，性價比高。大家好啊，我係蝦嫂閒遊日常啊，今日嚟到深圳灣口岸，去東角頭啊，飲茶加食飯，又一天啊，悠閒一天。我哋喺 B 口入13號線，咁呢邊有個無障礙電梯，方便大家，方便自己啊。落到嚟就係廁所位，大家可以去完廁所先慢慢周圍行。點鐘喺屯門出發嚟到呢度地鐵站，11點53分，見到彩牌行後就有直 lift 啦，直 lift。我哋而家去科苑站轉車，到咗科苑站轉車，而家轉2號、8號嗰啲過去東角頭。好嗱，而家12點07分，2號、8號向赤灣方向東角頭2號線，我哋嚟到東角頭站啦。而家係12點20分，我哋由11點3上車嚟到呢邊，我哋直 lift 一出，倒轉頭就係無障礙啊，免費通道 A 出口。嗱，淨係得樓梯唔啱。我哋而家去返 D 出口，D 出口咧就有個洗手間，咁啊可以去埋洗手間先嚇。轉翻出嚟 D 口無障礙電梯，嗱呢邊無障礙電梯同埋有行人電梯上嘅 D 口，轉出去向前行。好，一嚟到呢度已經係輝林記啊，雜糧煎餅 OK 㗎，我哋好 OK 無骨鳳爪、蜜雪冰城啊！而家做緊優惠，9蚊、7蚊、8蚊。御坊角啊，俾我發現到15個9雪花酥啊，250克。雪微涼啊，12蚊有2個，我哋香港一嚿都15蚊啊。呢度有間嘉明洋啊，不過貴啲嘅。到陳記三及帶，轉過嚟呢個路口過馬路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向呢個方向走，得嘅濤記向呢個方向走。一嚟到呢度，個個都認到路啦。好，向前邊去濤記食嘢。我哋嚟到德龍廣場啊，濤記攞位先。好，上到嚟濤記啦，飲茶。哇！而家佢盤菜都係1398同埋1888喎，其實佢啲嘢抵食嘅，不過睇有冇時間嘅啫。好，影影嘅周邊。平日我哋而家上就多啲優惠咯。我哋而家嚟飲早茶，12點幾啊。咁點心佢就88折嘅散銀，不過我哋而家食套餐就再抵啲。影影呢個餐牌俾大家望下。咁平日佢係88折嘅。大家睇下。點心係88折。濤記啊！呢啲點心價錢你再減翻嗰個88折啦，加埋美團呢個有時有幾蚊優惠咧，咁有時正價佢就88蚊嘅呢一 set 嘢，咁而家減咗幾蚊就85蚊咯。俾我發現到佢咧，呢個羊肉啊，佢都抵食，清湯羊肉就2斤起，咁佢呢度啲質素有保證嘅。佢呢個客家蛋角啊，都抵食喎，38蚊。荷葉蒸水魚啊，而家香港食呢啲就相當之貴啊，佢而家做148一隻。咁查實就佢以呢啲老字號就
好掂嘅正常就。嗱，佢酸菜魚就做68蚊，一般呢啲都好養嘅。醋浸海蜇頭啊，同埋呢個沙薑葱油豬肚啊，真係抵食啊！一個38，一個68。榴蓮薄餅啊，又係好食。嗱，京葱生煎包呢啲係抵食啊，48蚊有一打。醬黃鳳爪啊，嗱，佢好養嘅喎，臨分咁高㗎。蝦餃賣相都唔錯。粉果 size 適中，流沙包真係流喎，唔係假㗎。粥滿到瀉咁滯啊！賣相唔錯㗎，85蚊。咁我加埋呢一個脆菜，加埋胡椒粉就香好多啦。咁查實我而家咧由上車BSMX總站嚟到呢度都係1小時15分，嗌埋嘢食啦。佢流沙包真係流下，唔係假㗎。嗱，你睇下，即係輕輕撳下佢逼晒啲餡出嚟啊，好香啊！不過你食佢呢隻粉果咧，爆晒餡啊，又有蝦米啊、沙葛嗰啲咁咯，花生啊、菜脯啊咁咯，佢真係爆晒餡喎，個味又係一咬開就香到不得了喎。嗱，而家咬咗一啖蝦餃，你睇啲蝦爆到，咬咗一啖就仲有咁大隻啊！咁啊算係咁噶啦，我就覺得佢即係都合格咯，皮又薄，皮好薄啊，真係名副其實嘅醬黃鳳爪啊！味濃而香，都係我哋香港啊、廣東至愛嘅鳳爪啊！佢做到嗰個港式嘅風味咯。嗱，而家睇下佢好足料啊，係啦，嗱，你睇料多到筆都筆唔晒，係啊，你睇羹都有料啊，好，咁啊慢慢我又要食嘢啦。個保檸味都唔錯，嗰個香味都可以，但係幾蚊茶錢傳統我哋保你香味啦，總之地道嘢平民化就得啦。香煎韭菜餃特點，同埋好唔好食，同埋睇佢點計法，係咪都係88折啊？嗌多2個點心，咁睇下到時佢點計，話翻俾啲網友長老聽啦，睇下有冇88折。個韭菜角咧，佢18個幾，不過有88折，咁有4隻嘅。咁正話咧，我哋食瑞士卷嗰度咧，因為太好食啦，唔記得咗影俾大家睇。但係同個 sample 嗰個 menu 係一模一樣嘅。韭菜餃咧，又係仲靚過個菜單嗰個公仔㗎。咁啊，算係咁啦，同埋拎到埋嚟好香咯，係油淋淋啲啦。咁啊，要索一索油先好食，同埋好熱啊，小心啲嚇。大家要小心啦，原來額外嗌點心係冇88折嘅。但係我啲姐姐同你講就話有88折係你嘅，咁大家要特別留意啦。呢個係佢帶海鮮過嚟加工，咁啊大家中意食乜嘢就點乜嘢啦。呢個最新㗎啦。嗱，我哋喺濤記食完啦，而家走落嚟一陣間夜啲5點鐘到啦，就嚟德記食晚飯啊！好，到時再睇睇。好，而家過嚟呢邊睇海鮮嚇。哇！呢條羊肉啊，羊腿35啊，抵食啊，超值啊！輝記肉菜雙行啊，就下邊。邊個要買羊肉哇！啊？羊肉啊，55蚊斤啊，烚好㗎啦，即時炆好晒，加熱就得啦。咁生嘅就唔知幾多啦。你可以買少少啊。好，而家過嚟呢邊行咗海鮮檔同埋啲羊肉啊，睇下而家賣咩價錢。88蚊一隻，燒鴨咪88蚊隻啊，88蚊隻。呢個就係個 menu 啊，燒鴨58蚊斤，但係呢度啲燒鴨咧就細隻啲咯。佢大閘蟹而家都仲食得下嘅，冇嘅就38，睇下重量咯。5兩重嗰啲就48，咁查到都食得下嘅。呢啲咁嘅海蝦都好靚喎。又大隻啲羅氏蝦，好大隻啊！但上面啲蝦就啲蝦呢度包就貴啲咯。嗱，呢啲係賣80蚊，但係手掌咁大隻嘅，一斤得3、4隻，大隻到咁樣嘅，都值得考慮，50蚊啊！好大隻啊！而家食台山蠔喎，哇！帝王蟹喎，202蚊斤喎，不過500克。哇！有啲超大隻嘅瀨尿蝦。斑馬
呢排都多咗好多呢啲花竹啊，好大隻，抵食啊！哇！而家見到好大條嗰啲杉斑喎，都好大條喎。哇！少啲功夫都蒸唔掂喎。係一隻我哋75喎。哇！呢隻75喎，抵食喎。哇！呢隻65，細隻少少，不過都抵食。南龍蝦260啊，松肉睇100一斤。帝王蟹啊，230。但係呢隻係藍藍紅紅咁嘅喎，又似北河蟹咁喎。咁啊，香港抵啲咯。茶黃魚講抵食喎。呢隻就澳洲雪蟹啊，蟹堡。平時都少見啊！呢隻普通蟹咁細隻嘅。咁我發現到有花甲王啊，真係花甲王啊！呢隻大隻到不得了啊！70蚊啊，花甲王。依家翡翠包佢都要賣180啊，抵食。超大澳洲包230啊，又係超值抵食。嗱，青龍仔180，不過好多人工養嘅而家。嗱，呢啲大東星啊，120，不過人工養嘅。嗱，呢啲松葉蟹係大隻好多啦，唔知點解。大家留意下喎，佢連斯里蘭卡蟹都有，松皮蟹89，肉蟹110，奄仔180，膏蟹170，但係好靚咯，又大隻。呢隻紅蟹都可以，半隻手掌。90蚊，特價買啊！90蚊。嚟到嘉華小吃啊，賣粽啊，兩餸飯啊，煲仔飯啊。不過啲粽真係好足料咯，同埋我就覺得佢啲味好啱我啦，又抵食。天時凍啊，食下粽咧，哇又暖胃喎。不過有痛風人士就食少啲啦。見到師傅不停咁包啊，包極都包唔完啦。同埋真係啲料好充足啊，啲蛋黃原隻㗎。煲仔飯、煲仔料、兩餸飯啊，牛筋。我嚟得晏啊，如果得翻10樣8樣餸咋。陳記海鮮海味館啊，做啲老顧客多㗎。咁啊，你又咁落樓梯喺對面最大檔海鮮買咗加工，咁啊直接就走上去，佢哋都好相熟㗎啦。不過我未試過嚇，未試過。呢啲係熟成魚啊，越賣越大條就越賣越貴啊。你睇呢條280蚊一條，大咗口，查實就唔貴嘅。呢啲熟成魚，但係要識整咯。咁都應啦，但係以前冇咁多貴魚嘅，呢啲就係賣個價錢。咁都係啦，都相當之豐富。唔知有冇得加熱？我要問一問佢先。咁佢原來入邊咧全部都熱嘅，唔需要加熱添啊！咁啊仲好啦，中意炆啊蝦蟹咧，簡簡單單就最好啦。嗱，如果呢啲瀨尿蝦佢就80蚊一隻，咁但係我哋正話睇都係200蚊斤，咁兩隻都1斤嘅咯喎，咁都係平少少啫。都佢切呢個拖羅啊，大拖羅咧靚㗎，師傅又切緊象拔蚌啊，好有心機切啦，同埋切得好靚啊！排得好齊整啊！嗱，呢啲沙蟲，佢真係用啲沙養住佢啊！真係係話齋，佢就爽口咯，好食咯。嗱，呢排又多咗啲大方梨啊！而家呢排多咗啲咯，覺得呢方梨點賣而家？幾重度啊？65蚊斤，呢條都已經有2斤咗緊，冇辦法啦！而家少有啊，大條嗰啲。呢排啲黑草樣咧就當旺啊！天氣又涼又凍，呢啲係豬。呢隻苦瓜咧好耐冇見過啦，咁而家都種到啦。咁啊淚珠苦瓜，佢都苦澀味重㗎。咁人哋攞嚟做榨汁啊，咁都少見啦。我呢排又見得翻啊！呢排啲馬蹄都相當之大粒喎，河塘馬蹄啊，好大粒啊！就係賣雜貨啊，賣酒啊，賣海味啊。呢度一辣都係啊，多咗一個姊妹手作。咁嗱，大家依家茂源美食店都有做海鮮加工㗎。而家啲瓦煲都靚咗好多，又大 size 都有啊！呢啲好大 size 都有，又靚喎。但係一定平過香港啦。嗱，呢隻咧就係高溫啲，可以即係唔使驚佢熱燒爆啊！148蚊，但係整得好靚咯。咁我都話俾大家聽下啦。
咁因為呢啲陶瓷鍋係特別靚啲㗎，嗱呢啲我哋傳統用開啲瓦鍋，唔貴㗎，都係10蚊10鬆啲蚊嘅啫，但係都襟用嘅。嗱，野生花螺50蚊斤喎，細粒啲，但係應該係好嘢嚟嘅。咁其實而家呢啲花螺都相當之好食嘅。嗱，呢一隻細粒啲啊45咯，嗱呢隻大粒啲啊50。咁你自己中意啊！啊呢個大粒60，呢個先係50，55蚊斤咯。先用得出嚟嘅好食。啲料包啊，夠晒野味啊！翻去保時加啲枝竹、娃娃菜就掂啊！55蚊胡鬚雞啊！哇正啊！呢啲牛筋腩、牛筋啊，乳鴿，乳鴿50蚊2隻，牛筋咧牛筋就50。呢度有間包店啊，叫做點包啊，港式點心，11年老店咯。俾我發現到呢個包度咧，10蚊有6個韭菜餃啊，叫做三角形㗎，都抵食喎。馬拉糕5蚊啫喎，10蚊有6隻韭菜角啊！呢度買餸菜都平喎，粟米10蚊3，10蚊斤啊，菠菜苗啊，整嗰啲鬼佬餃子啊正啊，雲吞啊，紅洋葱3蚊啊，抵食，西椒8蚊。芥菜頭5蚊啊，抵食啊！呢隻芥菜頭好食。哇！佢呢度啲拖車仔啊，同淘寶差唔多價錢喎，好接近喎。哇！真係就咁買啊，慢慢揀都仲得。內街呢一間咧賣呢個乾燒鍋啊，又平啲喎，正我嗰個148，呢個128搞掂啦。最細一隻105，中好係118，最大呢一隻128。哇！我哋好貴啊，佢呢個好平啊，抵啊！過嚟一間德記食晚飯5點鐘，嗱認住老字號得佢一間。呢度有間展鴻潮汕味道啊，牛肉啊，雪花來168，牛脷88。相對1到日咧，佢就1到6都係做某部分嘅優惠啦。間新店都幾好樣，入邊個裝修都唔錯，幾好。鴨髀啊10蚊2隻，嗱呢隻大隻啲就3蚊，但係就佢曬得都夠乾，你蒸翻去再當金蠔咁用都勉強可以啦。250就細隻啲嘅，但係呢隻佢都好香啊！我聞到好香，我先特別留意佢。嚟咗百草堂啊，食甜品，紅豆啊，同埋啲雙皮奶都好滑，唔錯㗎，12蚊。草堂呢個就係蜜糖茯苓糕啊，苦苦澀澀，幾好食嘅，我就中意佢有少少苦苦澀澀。百草堂啊，12蚊鐘，抵食。香港人的故事試下，就寫59蚊，但係得50分鐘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做60分鐘，咁多10蚊雞。60分鐘就69，50分鐘就59，要理解啦嚇。嗱，佢有啲咁樣嘅泰式嘅燈㗎，都好靚㗎。嗱，都有啲佈置我見到佢。嗱，呢度有入去房嘅。嗱，呢度就係泰木嘅招牌。係啦。環境又乾淨。南水路1號轉過嚟。就係我哋講嗰間泰木啊，佢工作日啊，每日都有唔同嘅優惠啊。我哋今日星期3就清蒸鱸魚，限1份咯，同埋售完即止。佢網上嗰個套餐做完，佢都有粥粉麵飯我啲嗌嘅。咁呢個就加工價錢，海鮮啊，就冇咗個套餐，咁啊自己嗌啦。呢個就係63啊！咁如果一斤咧，佢係搭啲頸啊嗰啲咁嘅。咁如果你食例牌咧，佢就唔搭咯，淨肉咯。呢個就係禾腸啊！佢炒得嚟咧，豎起到好高啊，見得嚇人嘅。唔貴，38蚊。試下新鮮嘢咯，好多好耐冇食過禾腸咯。呢個就椒絲腐乳炒油麥菜，因為呢個時間啲通菜唔啱做啊，佢就話唔做，佢就俾個意見椒絲腐乳油麥菜。我又未試過喎。就今日週3做22個9，不過就細條咗啲。
點都好啦，可能特價嘢咯，所以咪入貨入得細條啲啦。但係都食得下嘅，攞過嚟個味都好正正經經，好香啊！咁啊算唔錯噶啦，嗰4個餸啦。我哋食呢一餐咧就4個餸，嗌咗1個飯，咁同埋茶街，咁啊159。咁如果我套餐就要180，咁啊多30蚊。就食多個乾炒牛河咯，叫做我諗，如果套餐都係爭緊20蚊到啦。嗱，咁啊影張單俾大家望下。羊肉火鍋就108，咁如果係煲咧就98。喺德記咧食完餐飯啦，咁啊同套餐計就爭20蚊到30蚊到啦。咁啲嘢都可以嘅，食得下嘅，唔錯。叫瓊和啊，參茸海味，南水路94號。咁啊主要咧。就介紹呢一隻板鴨，2斤幾重，68蚊一隻。咁啊，等天氣乾爽，吹北風天嚟買就正晒。而家賣呢啲咁嘅板鴨啊，所以值得一試嘅。而家2蚊一斤啊，百香果啊，抵啊！係南水路嘅30號。咁啊，專係修補啲篋嘅碌啊。同埋補鞋啊！咁啊，第日大家都可以近近地啦，就深圳灣坐嚟東角頭，咁啊修補啦。就喺德記對面嗰個泰木咧，原來喺呢個南水路嘅1號側跟都有一間泰木，呢個係第2分店。咁佢裝修都好樣啊！咁價錢亦都一樣，59蚊就50分鐘，60分鐘咧就多10蚊。呢度係東角頭站嘅 A 口啊，咁轉過嚟呢個位置就係泰木粥肉，咁啊都方便嘅。不過記得啦 ，A 口嗰邊咧就係冇升降機或者冇 lift 㗎，要過翻 D 口嘅。A 口淨係得樓梯嘅啫，所以如果要 lift 啊或者升降機嗰啲咧，就要過翻 D 口。我蝦叔閒遊啊，日常今日去東角頭啊，食完飯。早餐啊食埋個點心，又買咗啲手信啊！咁而家走啦，喺深圳灣口岸走啦。蝦嫂日常啊，深圳灣口岸嘅夜景都靚啊，幾好啊！好，拜拜。